其實有一個問題就係話，如果有人咧話受咗洗，咁你就要入天堂嘅入場券咁樣。嗱，呢個咧係好有問題，因為咧聖經講得嗱，其實聖經講得好清楚嘅，就一定一個人咧係悔改啦，佢知道佢嘅罪啦，求主赦免啦，啊，亦都係願意離開罪啦，因為罪有破壞性同埋罪俾魔鬼留地步。在加拉太書5:19-21就講到啊，有啊呢個奸淫啊、污穢啊、邪盪啊、啊紛爭啊、異端啊、行這樣事的人，我告訴你們，他們必不能承受神的國。順著情欲殺種，必從情欲收敗壞。即聖經是清楚講的，所以咧，信耶穌一定是悔改，信靠耶穌的救恩，離開罪。但係離開罪咧，咁佢離開唔曬咁點咧？就悔改咧，又都係努力，即係唔會話啊咁咧就啊隨便犯罪，咁成日都鬧人啊、傷害人、又偷錢啊、做一啲唔好嘅嘢啦，跟住又悔改，跟住又再犯過咧，咁嗰啲就唔係真悔改啦。即係真悔改咧，佢真係知道呢樣罪係可怕嘅，聖靈都會提佢喎，佢覺得好唔舒服嘅。你哋有冇呢種感覺啊？即係犯罪咧，冇人話你都好啦，你覺得好唔掂嗱？呢個咧證明聖靈喺居住你心中。呢個得救嘅人。六個表現，第一個表現是會真心悔改啦，想離開罪啦，真係離開罪啦，唔係就係想啦，真係有行動啦。咁第二信靠耶穌做救主同埋佢主人啦。咁跟住咧就我都講過噶啦，嗱呢兩個同救恩有關，因為信主嗰時都係咁做，幫我哋繼續做。跟住兩樣同關係有關，就係常喺耶穌裏面，我就常喺裏面，呢個人就多結果子，同耶穌嘅生命關係。如果不想在裏面，就好像枝枝丟在外面枯乾人拾起來扔在火裡燒了，即是說那個人又不親近神的。他可以口頭親近神都可以，人家講什麼他又講什麼，他又祈禱這樣都可以是這樣，但他未必是跟耶穌有關係。跟耶穌的關係呢，我會這樣形容，是有交流的，他會感謝神，他會認罪，耶穌又會回應他，感動他悔改聽神話，跟著他又會聽話，嗱，呢個有交流啦，即係呢個有交流先係真係活著。即係有啲人咧，淨係得個口講話信耶穌，啊，就算識好多聖經、查好多經，但係咧佢冇行出嚟咧，同神冇關係嘅都係唔得救嘅。嗱，呢個關係啦，咁咧跟住咧亦都愛神喎。聖經講到，若有人不愛主，這人可做可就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行為啦。凡稱呼我主啊、主啊嘅人，不能高進天國，唯獨遵行我天父旨意嘅人，先能夠進去。即是會遵從神，而遵從神的意思是什麼呢？耶穌說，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，即是會遵守耶穌的吩咐，不是只是恩典，是有遵從的。然後呢，最後一樣就是侍奉。有些人就覺得，哇，侍奉是不是個個都要做呢？聖經是的而且確有講到什麼呢？在馬太24章尾和25章就很清楚了，24章尾就講到惡僕和善僕。惡僕咧就以為主人來得遲啦，咁咧就打啲人啦，係咪？個善僕咧就照顧好啲人啦，即係做好佢應該本分。咁由馬太25章咧就講到三個比喻，第二、第三係講到侍奉嘅。第二個比喻講到2000、1000、2銀子，5000、2000、1000、2銀子。咁咧兩個就去賺咗翻嚟啦，一個咧就埋藏啦，即係佢冇用佢嘅恩賜啦，神俾佢嘅資源恩賜，即係佢應該發揮出嚟。咁由第三個比喻咧，咁亦都好清楚係講到，當人子喺佢父嘅榮耀同埋呢個眾天使嘅榮耀降臨嘅時候咧，佢將萬民聚集喺面前，好似牧羊嘅將綿羊同山羊分開，咁咧就對嗰啲綿羊講啦：你哋承受呢個為你預備嘅國，咁啊，因為你做在我身上，做在耶穌嘅弟兄身上，咁由咧嗰啲冇做在耶穌身上嘅，冇做在弟兄身上咧，就要進入為魔鬼同使者所預備嘅永火裏。所以咧呢度講到就係基督徒咧得救咧，係一定有個連續嘅關係，但唔係靠啲行為得救啊！嗱，好清楚呢啲係果子。我哋得救係一個恩典，你就係信靠耶穌係禮物嚟嘅啫。你一悔改信靠耶穌就得救噶啦。但得救咧，神就住喺裏面就會改變咯，就會有呢啲嘅改變。但如果冇呢改變，證明佢嘅生命係死嘅。咁所以你話洗禮就天堂嘅入場券咧，嗱，其實通常嚟講，牧師唔會咁講嘅，因為呢句説話咧係我諗係平信徒講多啲。我去受洗，我就可以上天堂。啊，呢個好錯誤嘅，因為佢發現到時將來發現係唔係上到天堂咧，佢係好失望嘅。
咁所以咧，嗱，好緊要，我哋一定要同人講清楚，得救係本乎恩，藉著信，你信靠耶穌就得救啦。但係得救一定有果子，因為耶穌喺邊度，嗰度就有果子，唔會冇果子嘅。冇果子就係死嘅，就係有繼續悔改離罪，繼續信靠耶穌，繼續咧親近神，繼續愛神，遵從神，侍奉神。侍奉神唔一定要有崗位，總之佢幫人，幫人傳嗱，唔係淨係啊，即係啊，俾錢乞衣嗰啲叫幫人嘅喎，係按照聖經嘅方式做在主嘅弟兄身上，或者做在不信嘅人身上，想佢認識耶穌，咁嗰啲先係侍奉嘅。咁所以回答咗你嘅問題係咪 ？OK， 好。